新交易策略第2日，咁你見到我嘅 MyFX Book 咧，其實係仲未實時更新到，因為我未俾月費嘅，係啦，因為我攞嚟做 free bet， 我就費事嘥埋啲咁嘅錢啦，咁我就寧願去 develop 我嘅 strategy 啦。咁我嘅 strategy， 我今日咧其實係盈利可以見到啦，係大概 2.69% 嘅，係啦，咁 2.69% 咧。我呢個其實我琴日 lost 咗1% 嘅，咁所以整體嚟講，我嘅 portfolio movement 係多咗1.幾個 percent 啦。咁我希望聽日實時更新到嘅時候，我會同大家補翻啲資訊啦。你可以見到我今日其實呢度有4個盈利啦。咁其實我正常我今日係淨係交易咗2次啫。咁就係因為第一同第二個交易我係用咗 FX cost 嘅一個 entry 去進行同一個交易嘅，咁我嘅 stop loss 咧其實都係 break even point 嚟嘅。然之後去到128.11嘅嗰個港元交易嘅時候咧，嗰、個係一個我記得我當時我出咗街，因為我今日約咗朋友啦。咁我今日約咗朋友，所以我就掛咗張單喺嗰度嘅。咁都好最尾盈利啦，大概1.幾%啦。咁我嘅 RR 都係大概1嘅，咁所以我呢個交易嘅損失都係唔會多過1% 嘅。咁去到臨尾嗰3蚊啦，咁嗰3蚊其實係break even 咗嘅，係啦。咁即係喺我嘅入場位置止損咗啦，叫做，所以我都係冇損失嘅。今日就盈利大概係咁啦，我之後會再同大家更新嘅。OK，拜拜。